用一個50蚊銀喺府中可以食到啲咩呢？今日嚟到府中黃石市場，大家聽下呢個手起刀落嘅哚哚聲。炸蘿蔔糕、芋果，一大袋只要40蚊，外皮炸得好酥脆，淋埋醬上去好好味。芋果都睇得出粒粒芋頭，煙韌又有芋頭香。高記生炒魷魚50蚊，裏面有大塊魷魚，又脆又鮮甜，大量高麗菜，配搭埋少少辣椒微辣，簡直太完美。行到北門街，陸續有更多美食，花吉雞蛋糕、肉鬆蛋雞蛋燒40蚊，新鮮出爐嘅雞蛋糕喺現場真係好香，難怪大家都一袋一袋咁買，有好多唔同嘅口味，仲會有個神秘嘅期間限定，當日限定係草莓 Oreo 芝士快樂頌，即叫即製，大約要等5至7分鐘。我嗌咗原味 custard 25蚊，外皮烤得香脆，但唔係完全脆皮，爆漿 custard 醬要小心啲食，啲醬多到爆出嚟，真係平民美食。雞蛋糕隔離就係今日子涼麵，想睇靚仔食好食嘅涼麵就嚟呢度啦。呢度係先點餐再入座，企喺門口點餐，啲滷味傳來陣陣飄香。呢度嘅主食有涼麵、烏冬同熱切滷味。入到去之後係一排吧台座位，小份招牌麻醬涼麵50蚊，想走青瓜、紅蘿蔔或者蒜泥都可以同佢哋講，麻醬超級香。其實嗌細份已經好大碟，睇下有幾多青瓜絲同紅蘿蔔絲，好中意。涼麵配蛋花味噌湯係台灣人嘅傳統。食完涼麵可以行2步嚟北門後面麵冰，紅色牌嗰啲例如